啊，禮拜五晚都喺度啊，仲着黑衫嚇，唔使去劈咩今晚嚇，唔使去落老懶啊，去棉登徑嗰啲劈今晚啊，大家嚟晒呢度啊，好感動啊！其實咧，即係我講下啦。咦，可能有人唔認得我，我遮翻個釘出嚟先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可能會認得些少。其實我係一個中意匿埋拍嘢，唔慣面對咁多人嘅人嚟嘅。其實而家我係好驚嘅。咁我希望我啱啱叉咗可能5分鐘嘅電，咁我睇下用唔用得晒。其實我叫司徒夾帶啦，咁司徒夾帶調翻轉就係夾帶司徒啦，大家明啦，識中文嘅嚇，夾帶司徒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好自私嘅人嚟嘅，我一直都係奉行呢個中環價值同埋呢一個叫功利主義嘅。咁所以咧，本身咧，我覺得咧，國民教育咧就唔係好關我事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唔會洗到我腦㗎，我又唔使讀。咁我下一代如果俾佢哋洗腦嘅話，佢每日翻到屋企，我都會反洗腦㗎嘛。我都每一日同佢講翻一個真相俾佢聽，反洗腦。然之後我仲可以令到佢答份卷好高分得嚟，不被洗腦嘅。我有呢個信心。咁在於我自己嚟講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關我事，即係，但係我諗下，咦唔係喎，點解我想講啲嘢咧？因為國民教育佢真真正正影響我嘅唔係洗腦，而係嘔心。我係睇完啲教材，我覺得唔係好舒服，即係佢唔係搞緊我腦，佢係搞緊我心，佢令我嘔心。點解？咦？點解你講嗰啲嘢同我知道嗰啲唔同嘅？點解你講嗰啲嘢會令我覺得咁肉麻嘅？究竟係邊個寫嘅咧？究竟嗰個寫嗰個人係咪活喺異空間嘅咧？佢會唔會係喺潘朵拉星嘅咧？點解佢見到嘅嘢同我見到嘅嘢唔同嘅咧？係咪我有問題咧？呢個係第一件事，我覺得係我好唔舒服嘅地方。咁第二件事，亦都係我好唔舒服嘅地方，就係，咦？點解局長、處長、副局長等等佢哋一個月揾緊我1年嘅人工嘅人，點解我唔覺得佢發揮到佢嗰份人工嘅功效嘅咧？即係由7月29號嗰個大遊行去到今日，中間呢度個幾月啦，由遊行變到絕食，變到通宵達旦喺呢度，喂，好過癮啊！又落雨，又30幾度，仲要着黑衫添，你話幾慘咧？好熱㗎！你俾著我喂，如果我10幾歲放緊暑假嘅時候，放到暑假尾就喺度紮營。然之後第2日，跟住我就換套校服喺呢度返學喎。我點諗到一個咁樣嘅情景？我完全幻想唔到。所以我係好讚揚呢一班志士，佢哋係好團結、好進步、好無私㗎。因為我唔覺得佢哋係為咗自己。咁而今日其實我係嚟想幫下我哋嘅政府。咁點解我幫下佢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唔知道而家發生緊一件乜嘢事咁樣。咁我今日就諗咗一個譬喻，咁我就想話俾我哋嘅行政長官阿梁生聽，話俾我哋嘅司長阿林太聽，話俾我哋嘅局長吳生聽，究竟而家係一件咩情況？我覺得而家就係所有嘅人俾人首先用隻手好大力咁捏住條頸，然之後我哋嗌救命，我哋嗌反抗，跟住佢隻手鬆開少少，佢唔拎咗隻手，跟住同我哋講，拎走隻手同唔拎走隻手中間係有好大嘅空間嘅。佢只係放鬆咗隻手，但係佢冇拎開隻手。我再同佢講多次，
你可唔可以拎走隻手？佢話：你放心，其實咧，我將拎唔拎走隻手個權咧，就俾咗啲學校㗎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學校咧就自行決定拎唔拎走隻手啦，好唔好啊？其實你哋可以自己拎開㗎，不過隻手咧，我就係擺喺度㗎啦。咁跟住我再同佢講多次，我開始用一啲唔係遊行嘅方法，我開始絕食開始靜坐。佢話我哋激進，咁我前2晚喺度講咗一次，我今晚再同今晚咁多人講多一次。如果熟悉中國歷史或者中國背景嘅人，絕食同靜坐喺中國歷史上係冇資格叫做激進嘅。仲有音樂聽添，係嘛？我哋仲有音樂聽呢啲係叫激進，但係佢覺得我哋激進，因為我叫佢放開隻手。好啦，然之後佢仲有一招，嗱，我擺住隻手喺度先，你好激進喎，你好激動喎，嗱，我俾個冷靜期你嚟，好嘛？擺住隻手喺度，你冷靜啲先。我想講，全香港最冷靜嘅人，今晚就喺晒呢度啦。我哋表達緊一個乜嘢嘅訊息？我哋好冷靜地表達緊一個乜嘢嘅訊息？我諗我唔需要再嗌口號啦，大家已經嗌咗好多次。聽朝嘅報紙亦都會講，但係其實我同大家有少少唔同，就係我唔係希望聽朝擘大眼，報紙嘅頭條係話撤回國民教育。其實我覺得喺一個條件底下，國民教育係我唔會反對佢推行嘅，係去到幾時呢？就係如果我今晚瞓着，聽朝擘大眼，中國13億嘅苦難嘅人民，佢哋真正可以活喺有公義嘅社會裏面。我哋嘅執政黨係真正做到進步、團結、無私嘅話，我唔會企出嚟。我希望改變嘅唔係佢份教材，我好希望我哋嘅現實嘅社會可以好似個教材咁，原來我哋活得咁幸福嘅。好感動，多謝各位喺度聽我講埋呢啲廢話。交翻啲時間俾其他人，非常多人想説話，多謝各位。我哋繼續和平、理性、文明，有翻我哋香港人嘅風範。好，多謝。